哋又冇仔女，又冇親戚，佢哋真係好可憐啊，冇晒依靠噶啦。佢哋係只得我一個啫，我都係好驚，我真係哎呀撐唔到落去啊！其實我呢度公公婆婆佢哋，我收留佢哋全部都冇收費㗎。其實我支撐我呢個老人院，我都撐到好辛苦啦。講真，每個月啊，成間老人院嘅生活費啊，我都撐到好辛苦。我都係好驚，我真係哎呀撐唔到落去啊！但係都冇辦法，為咗呢班公公婆婆，佢哋已經收留咗佢哋，所以我堅持係必須要繼續落去撐佢哋呢班公公婆婆。所以我都好煩，有時為咗啲租金啊、電火水啊，或者生活嘅嘢啊，真係撐到好辛苦。講真，我都唔想放棄佢哋，佢哋係只得我一個啫，所以希望聽眾入邊你哋可以多啲嚟探佢啦，探我呢啲老人家，佢哋都需要一個陪伴同埋一個寄託。